展望未來，VTC 將繼續全力支持同埋配合政府，提升教學設施，深化同業界嘅協作，積極開拓更多校企合作同埋實習機會，去培育更多具備專業知識同埋實踐能力嘅未來人才，為香港嘅持續發展注入新嘅動力。感謝你哋一直以專業同埋熱忱，為香港嘅人才發展寫下精彩嘅篇章。我亦都要喺度感謝 VTC 一直以嚟嘅深耕同埋創新，同特區政府並肩去培育多方面所需要嘅多元人才。